大家好，我係運動治療師。今日我會教咁多位老友記一個鍛鍊腰部肌力嘅運動。咁首先我哋可以喺屋企揾一個大概1至2公斤嘅重物啦。咁唔一定係啞鈴嘅，可以係水樽或者係一個背囊咁樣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揾一個牆壁去靠近。咁我哋靠近完之後咧，兩隻腳一樣，同膊頭一樣咁闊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企出半至1隻腳掌嘅距離。咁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個寵物咧抱喺我哋嘅心口嗰度。我哋要保持我哋嘅腰部挺直，然後彎腰向前。係啦，咁我哋記住條腰咧係直嘅，咁我哋千祈唔好話攣埋一嚿，或者咬得太多。好，上翻嚟，1，再嚟。好，腰部發力帶翻我哋向上，2。咁我哋呢個運動咧，同樣地可以每日做3組，每組做10下，中間休息1分鐘至分半鐘。若果大家有任何嘅不適，又或者係做完之後會覺得好攰嘅，咁呢個運動建議大家都停一停，又或者係問翻相熟嘅治療師，去決定呢個運動適唔適合你去做。